相信大家都有留意，近年出現咗好多教人養生之道嘅專家，咁係咪照住做就可以長壽呢？個幾月前，我喺街踱步嘅時候，突然間跌倒，除咗隻腳好痛之外，個面亦都好痛好痛。咁我攞個鏡照一照，哇！原來瘀晒，仲流血添，立即去急症室。當時唔使等，已經有醫護人員幫我做心電圖、照 X 光、CT scan 等。原來跌親係可以好嚴重嘅。感恩而家已經好得七七八八啦。跌親之後，各方好友介紹好多健康嘅生活習慣俾我。其實我每個禮拜游泳3次，又成日跳舞，平衡單腳難唔到我，又啱啱照過骨質密度，結果良好。同時當日又食完晏，唔會話肚餓，真係唔知點解會跌倒。不過喺嗰段時間，新約聖經雅各書第4章有一句說話成日喺我腦海出現，當中講到人生好似一片雲霧，雲霧嘅原文呢就係水蒸氣。想象一下，水蒸氣一出嚟就會消失啦。即係人生其實好短暫嘅啫。我哋可以有好多計劃，但係大前提就係主若願意，意思就係神容許。回想我哋行走地上嘅人生路，何嘗唔係經常都會跌倒呢？如果神容許，事情係唔會發生。我哋所要做嘅就係跟隨主耶穌嘅腳蹤，行走地上邊每一步嘅人生路，咁就得啦。